呢啲咧電動車我真係再講多次，佢裏邊雖然你表面上邊係有操控嘅踏板，係有軚盤，但係佢同咧舊世代嘅汽車唔相同。舊世代嘅汽車你嘅踏板你嘅軚盤你嘅輕迫力，全部咧都係物理上邊連接嘅嘢嚟㗎，好似單車咁。所以絕對唔會因為有電子系統咧嘅失控，就導致你冇辦法咧用到你掣。即係話，只要真係拉落去，只要真係踩落去，真係咧控制住軚盤，全部嘢基本上咧喺物理上邊連接住架車。即係話喺緊急嗰陣時，最低限度咧仲可以控制到架車㗎。好啦嗱，但係而家呢啲新世代嘅所謂電動智能車咧就唔係㗎。好大程度上你嗰個操控就好似一部遊戲機呢個手掣一樣。其實真係大家之間嘅聯繫就係電子嘢嚟㗎。嗱，佢係為咗方便可以 override 咗你因為咧佢有自動駕駛啦又有後門啦因為呢啲叫做中國大陸嘅電動車就係想有後門可以咧入到嚟所以啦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安全。